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張卡碌唔到喎，請問冇第二張卡咧？可能咧個磁帶用舊咗啊。好啊，試下呢張。好啊，唔該晒。Hello， 全面睇。先生，張卡都係唔得喎。呢張又唔得，冇理由㗎。啊，算我夠鐘入閘啦，下次先啦，唔該你。拜拜。咦？個袋咧？等我打俾保安部先。同事你好啊，DFS 保安部 Anson， 係咪有嘢唔見咗？係啊，唔見咗個袋啊！帶睇睇。好啊，呢邊個袋仔都唔見咗噶啦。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個 size 係點㗎？黑色嘅咁大個 size 度。你知唔知大約幾時唔見？應該係啱啱，因為我 serve 個客之前執過嘢嚟，嗰兩個客人走咗之後，我再執過嘢嚟就唔見咗啦。咁樣，好，我同你睇睇 CCTV 先。好。你認係咪鏡頭呢兩個男人？係啦，呢兩個男人啊。係啊，真係個男人攞咗。等等，我打電話俾阿 Sir 先。係。阿 Sir 啊，就係鏡頭呢兩個男人啦，一個着白色 T 恤，一個着灰色衫嘅。較嗰時咧就偷咗我哋一個袋嘅。阿 Sir，佢偷嗰個袋咧同呢個袋一樣嘅，係黑色嘅。哦，得，冇問題。嗱，B 通知翻出邊其他嘅同事，留意翻睇下見唔見呢個可疑人。差唔多啦，辛苦。喂 B， 嗰兩個似啊，我哋過去睇睇好嘛？好 ，OK。係兩位先生，唔好意思，警察。係麻煩出嚟呢邊啦，呢邊少人啲。嗱，我而家咧懷疑兩位咧同一單盜竊案有關，咁我想睇睇你個袋，麻煩你打開你個袋俾我睇睇。係麻煩你打開你個袋俾我睇睇，唔該。我麻煩你拎出呢樣嘢。我呢個袋係咪你啊？係幾時買㗎？頭先啦。頭先買嘅，有冇單啊？冇單。嗱，而家懷疑你咧同一單盜竊案有關，咁麻煩兩位咧就跟我去警察報案中心嗰度咧作進一步嘅調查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嗱，而家跟我行啊。呢邊唔該。喂，姑媽。哦，真華，係啊，我係振華。你阿三叔三嬸啊，落咗嚟香港啊，我仲想揾你添。聽日啊，我哋約咗去銅鑼灣飲茶啊，你嚟唔嚟啊？聽日啊，但係我今日講要深圳做嘢喎。聽日我可唔可以盡早過嚟啊？嗱，我哋聽日約咗9點半響銅鑼灣昆水樓。嗱，你記得啦噃。哦，得，咁聽日見啦，拜拜。記得呢個電話，聽朝一早打電話俾佢。嗱，佢係姑媽，我叫振華。咁啊，約咗三叔三嬸，聽日飲茶。成朝終於有着落啊！咁使唔使我聽日辦定手續？聽朝一早落香港收錢啊？唔使住，睇定啲先。話唔定佢可以攞錢上嚟噶嘛。萬一真係要我哋落香港嘅話，我哋可以旅行社嗰度搞手續，好快搞掂啫，係咪？今次食粥食飯都靠晒佢啦。電話響。喂，姑媽，我係振華啊！今次你真係要幫我手啦，救命啊！吓？要姑媽點救你啊？我尋日真係飲酒，俾公安拉咗。吓？飲酒都會俾人拉嘅咩？我同你講都得，但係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喎。好啊，你講啦，你講，我唔會同人講啊。我衰咯，就係飲花酒，俾公安拉咗啊！佢而家話要罰我8000蚊啊！如果唔係唔放我走啊！吓？乜你搞埋呢啲咁嘅嘢啊？
求啊，姑媽你幫下我手啦！我呢件事我唔想俾人知啊！佢講到明要攞8000蚊俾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佢捉我去勞教中心嗰度咧，韞我幾個禮拜啊！到時我真係落唔到嚟香港噶啦！件事一通天，我真係冇晒面見人噶啦，咩都冇晒噶啦！咁啲錢點樣俾你啊？好簡單啫！嗱，你而家即刻去深圳，將啲錢存入稻米銀行，我俾埋戶口你啊！戶口 number 咧就係123。搞掂，個女人幾順攤啊！轉頭已經上嚟入咗錢入個戶口度。既然咁順攤，咁咪呃多啲啦，過去先。喂，姑媽，我係振華啊！唉，你今次真係再幫我手啦！嗰班人啊，貪得無厭噶，啱啱先俾咗8000蚊佢，佢話唔夠啊，要俾多2萬蚊啊！如果唔係唔放我走啊！唉，姑媽幫得你就幫噶啦，但係你呢次要2萬蚊咁多啊？係，姑媽我知你咧走嚟深圳走上走落咧都好辛苦噶啦。嗱，不如咁啊，你攞翻之前嗰張收據喺香港揾間匯豐公司，將啲錢匯翻落去嗰個戶口咁就得噶啦。啊，哥哥，唔該同我入2萬蚊人民幣入呢個戶口啊！唔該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，快啲！哦，好啊，婆婆。婆婆啊，嚇？你入2萬蚊咁多啊？係。你有冇屋企人陪你㗎？唔該，你快啲啊，哥，快啲啊，趕住㗎！賴生啊，你喺呢間